今朝好好陽光，屋企人都出晒去。藍妹如常踎喺窗邊嘆日光浴，青檸就喺客廳地板度亂飛亂跳，自娛自樂。忽然，掃地機械人自動啟動，慢慢由廚房行出嚟。青檸眼睛一突，拍翼亂飛。藍妹唔好喐，有怪物出現。藍妹望咗一眼，咪就嗰個圓形吸塵機，驚咩啫？佢好似想吸我條尾啊！吸塵獸一步步逼近，青檸立刻捉防線，用紙巾、羽毛、橡筋圈建咗個小堡壘。唉，真係做戲做全套。但吸塵機繼續逼近，啪一聲壓爆紙巾堡壘。喂喂喂，我唔想做吸塵器嘅晚餐啊！藍妹終於出動，飛去按遙控開關嘗試關機。等我試下呢個掣先。吸塵機突然瘋狂加速，衝向梳化，再扭頭衝返過嚟。青檸甩咗3條毛，藍妹勉強跳上機頂企穩。快，分頭逃走！兩隻鸚鵡喺客廳飛嚟飛去，一邊閃避，一邊亂撳掣。結果吸塵獸停咗，一片寂靜。我哋贏咗？唔係贏咗，係撳壞咗啊！兩隻鸚鵡以為冇事，匿入梳化底休息。呢個時候，主人開門返嚟，唔知邊個撳咗咩掣，部掃地機又開返。兩隻鸚鵡齊聲慘叫，又嚟啦！